咁你幾時搬到 New Forest 咧？喺倫敦差唔多5年啦，即係出入喺邊間餐館做下，就5年之後就喺倫敦識得我而家個太太咧，咁咪溝女咯落嚟係咪？好簡單㗎呢啲咁嘅嘢，即係我唔怕講嘅。就喺倫敦嗰陣時咧，就幾好玩嘅係真嘅，就講明㗎，我冇星期日放假我唔做㗎，因為全部係識嗰啲全部讀書㗎嘛。咁樣冇理由星期六我可以放，係唯獨是星期日咧，我先係同佢哋可以柴娃娃，即係後生仔玩嘅嘢我都玩㗎啦。打波啊、保齡啊、足球啊，總之。咁你嚟英國之前有冇舞獅？有，我9歲開始接觸。9歲，啊，年輕。就11歲打完下村，即係我條村嗰條香港照咧，就跟住就冇玩啦。就平時耐唔耐啲人結婚啊咁樣，我咪就客串啊舞獅打鼓咁咯。係落到嚟，翻到嚟倫敦，去到倫敦，又開始接觸翻咯。即係1980年啊就講到，即係10幾年之後，就接觸翻呢啲舞獅嗰啲嘢咯。咁後來應該係2001年開始成立中信龍獅團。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中信係咩意思咧？嗱，都好簡單，一個中字一個心字就係中心啦，係咪？我就唔係咁反骨嘅，只不過咧就係有少少，即係同之前藝群有少少誤會，所以就咪自己自創咯。即係信就你信我，我信你啦。佢哋唔信或者我唔信咁樣，咪唔信咯，係咪？但係中信就我改嘅咩呢個名，所以 OK 嘅呢個名。咁你嚟到英國開始舞獅個環境點咧？係咪多人識得舞獅，或者係唔識到乜嘢係舞獅？嗰陣時啲中國人到而家啲中國人都係唔係咁識睇舞獅嘅，尤其是如果講到西人更加唔好講添啦，係咪？就好似嗰啲即係我舞獅要求咧，我唔係話俾其他人睇，我係俾我睇嘅啫。即係好似徒弟舞得唔好，我話舞得唔好唔緊要喎，最緊要我話你舞得好得嘅喎，即係叫做我要執着，我有執着，我要舞好啲。好似啲西人啊，你哋就揾其他在座嗰啲人，唔好話講係唔識睇㗎啦。啲 music 啊齊唔齊啊，神態好唔好睇啊，唔識㗎啦。但係我識啊，我咪要求佢做到我想要嘅動作咯。萬一有個行家睇到嘅，咁咪俾佢睇到係喎，真係 work 喎！你哋呢班唔係話求求其其喎。如果唔識嘅冇所謂啦，總之夠嘈得㗎啦，係咪？就好似少林寺嗰啲咪唔 work 咯。有啲人真係唔怕講㗎。有啲人唔知道舞獅同埋舞龍，係啦，唔識嘅，根本就分唔到。咁你開始嗰陣咧，最大嘅挑戰係乜嘢？就係人咯，人唔夠人手啊！因為嗰陣時，即係我同即係藝群咧，唔怕講嘅，呢啲嘢真係唔怕講嘅。有啲誤會，好似你想問嗰啲問題，其實我想 cut 咗佢嘅。OK， 好。但係唔需要啦，照講啫。好。即係有少少誤會，人哋梗係以為我，即係人哋啲你以為，即係如果知道個 story 嗰啲人咧，梗係以為我，梗係你做得唔啱啦，係咪？咪點人哋唔要你啊？其實唔係我離開嘅啫，因為知道自己嗰陣時係太過投入，真係好投入，仲參過自己咁樣，咁人哋咪唔中意咯。咁咪而家出咗嚟啦，自己搞個中信龍獅團咯。真係唔好嘥咗我啲人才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你家人都好支持你啦。梗係支持啦，支持一定支持。咁多年啦，而家係2025年啦。咁多年你去到邊度演出？如果講即係你，即係我記得同刻骨銘心咧，就係2009年咯。2009，因為就係修咸頓我同華人會合辦嗰個中國新年，就第一次舞龍嗰陣時，哇！如果記得嘅咧，就應該係，如果你哋記得咧，應該係好忙嘅嗰日喺大家，淨係見到啲人頭嘅，連個市長都話喺 Civic Centre 咧，未曾見過咁多人。嗰日就條龍又點睛。就首先咧，我要多謝咧，就係
即係嗰日成功咧，阿 Andy、阿温太同埋阿邱 Sir 3個，即係佢啲出身出面都未幫。2009啊嘛。係啦，你嗰陣我同你哋仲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即係如果唔係話淨係我嘅功勞，當然華人會一定仲緊要過我啦，因為佢要同嗰啲贊助商啊、council 聯絡。我開會我就係坐度嘅啫，因為我費事啦，費事講多錯多啦，係咪英文咁嘅嘢？咁你都去到好多地方啦，舊年我哋都去到Stonehenge表演啦。如果講最深刻嗰場，就係都係幾好玩嘅。你翻上一年嗰場，阿 Stone 係幾好玩㗎，OK 㗎。下次有呢啲咁嘅場合叫埋都唔怕。好。咁你同平時你最深刻嗰場華人會嗰場表演，係邊一個華會？我想知道係邊一個？修咸頓華人會咯。梗唔係啦，2009我係哋李偉芳嗰哦度。Sponsor 都跟住去跛響。嗰啲咧就舞獅啫，即係如果講舞龍咧，即係講我自己認為喎，大製作咧，梗係舞龍啦。你有冇條龍幾多人？淨係揸個龍棍連埋龍頭，18個人，仲未計過嗰5條絲喎。嗰次出5條絲嗰度10個人喎。嗰陣時咪你諗下每人一封利是20磅，你咪計咯。仲有其他行企嗰啲咧，嗰啲咪 sponsor 咯，嗰啲。即係多謝海誠啊，就係陳明嗰啲咯。你平時係點樣訓練學生咧？嗱，訓練咧我就好少會租個 hall 去玩嘅，因為錢啦係咪？同埋唔需要咁多人啦。好似有3、4個咪喺我鋪頭樓上啊，屋企啲嗰啲係音樂組啫喎。如果好似正式舞獅嘅咧，就係嚟我屋企，我或者我去佢屋企攞埋個獅頭，單對單教，好過我一個教幾個。教唔到嘅，一個教幾個，係要好似捉住佢隻手嚟教咁咪容易學咯。除非佢好蠢啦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好蠢嘅咧，真係 O K 嘅。尤其是細嗰啲咧，仲加容易學啊。咁你咁多場表演咧，英國嘅人咧對舞獅有冇乜嘢反應？又係佢哋唔知咯，又係。但係佢哋好中意睇喎。係中意睇，因為係得意眨下眼嗰啲咧。即係我認為咧，如果能夠整到佢哋開心，係有啲難度跳嚟跳去嗰啲動作咧，嗰啲咪要操出嚟咯，嗰啲。好似有時我嗰個飛躍龍門啊，咁高企到咁高嚟舞嗰啲咧，嗰啲咪有難度咯。但係就運輸方面就麻煩咯。咁我都睇到你自己嘅仔都學，係嘛？咁你點樣叫佢哋學咧？佢哋中意嘅，佢哋自己都有中意。一個舞獅叻，一個打鼓叻。好犀利啊！彭師傅嘅仔都好，即係有少少遺傳啦，有少少。咁啊，你咁多嘅學生有冇邊位係學生嘅印象深刻啲嘅？哦，嗱，通常呢25年咧，緣來緣去，大家啲即係我啲徒弟啦，係咪？就比較深刻咧，就係 local 嗰兩個咯，阿豪仔同埋阿飛碟咯。豪仔知邊個做警察嗰個咧？飛碟仔 from Bournemouth 嘅。係。佢生3個仔，佢又生3個仔。佢3個仔都而家都學啊？即係起碼係唔知點解生咁多仔喎，係我先生女喎。就即係佢哋另外嗰個唔好講啦，都係生3個仔，2個仔1個女。就係佢哋嗌施工咧，叫佢啲仔。即係好難人哋聽到施工㗎嘛，通常淨係師傅就停咗㗎啦，係咪？施工。好犀利。鄧師傅都係我師傅教我打鼓嘅。舞獅我仲未學到，要多啲學。咁你覺得舞獅對英國嘅文化價值係乜嘢咧？傳承咯，如果即係我咁講，如果好似我唔攞出嚟搞，到阿 Yami 啲仔啲咪全部唔識咯，後生嗰啲。即係冇話冇啊，睇都唔識睇啦。而家佢哋起碼知道啊呢個好睇啊，話好齊啊，話啲鼓咁勁嘅冇得，係咪？唔同㗎啦。即係起碼叫做認識先咯。嗱，遲啲好似我到多10年，即係我70歲唔喐得嘅，係佢哋㗎啦。我食對嘢俾埋佢哋㗎啦。你已經係師傅施工㗎啦，我都係俾埋佢㗎啦。咁啊，你嘅忠信
龍獅團在南安華人社區，你覺得佢而家係扮演緊乜嘢角色？即係每一年新年咧，就一定會見到我，除非你唔要我啫，你話我一定要你嘅。啊，就每年新年一定要我噶啦，見到我噶啦。平時好似需要嘅迎接市長啊，或者唔知可能一個唔覺意咁樣，邊個習主就落嚟三台咁樣，即係我哋要做嘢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千祈唔好唔記得我會慈善嘅喎。慈善冇所謂。咁你最希望傳遞年輕人嘅精神係乜嘢？抵諗。大諗。唔怕辛苦去做咯。明知蝕水嘅都要去做咯。即係又要講下你際遇嘅係咪？即係好似你打工咁樣，你搏命做，然後當你隻牛咁樣辦。咁咪冇咯。起碼你勤力嘅，我俾高啲人工你，咁都叫有啲位啦。加埋人哋帶住叫你做嘢，或者我師傅叫你做嘢，我要教你舞噶嘛。咪你點識舞啫？我教咗你，你咪識咯。就好似我教你切個洋葱咁樣，我唔教你，你咪切中手指咯。如果好似我教咗你嘅，咁你咪學到嘢咯。就易啲啦，好多嘅方法啦。咁你而家仲未退休啦，係嘛？退咗咯，退咗2年。咁你舞獅舞龍嗰度咧，你希望未來去展開乜嘢新嘅合作或者活動？嗱，講真啦，而家我都咁嘅，就搞新龍嗰啲搞唔到噶啦。就譬如好似你華人會需要到嘅咧，我會盡量合作，盡量協助咯。即係睇你頭咯，叫做睇你華人會頭咯。我自己做唔到噶啦，而家。第一冇咗我咪當年之前係咪？全部自己攞錢出嚟。舊陣時嗰條龍咧，你都記得幾靚，就唔係好靚，即係叫做中地咁啦。嗰條都要幾千磅噶嘛。好大好重㗎。仲未計運費咧，嗰隻我自己揞出嚟咯，嗰啲錢。而家叫我揞，好辛苦㗎，好辛苦㗎，自己要出錢出力。好多時候，我哋係睇啫，背後好多。唔係啊，都玩得㗎，唔係走得好快啫，我哋條龍。咁英國長大嘅細路咧，包括我自己嘅細路啦，好多嘅華僑嘅細路啦，你覺得佢哋會點樣理解舞獅嘅文化？嗱，呢個又係問題啦。就好似而家，就算我教嗰啲唔識講中文嗰啲，我都拗晒頭。我淨係可以叫識英文嗰啲我啲徒弟咧，教佢點解我要隻獅子要慢慢去探嗰個莊，要試下睇隻嗰個地方有冇啲陷阱。即係唔係話一去就食嗰個青㗎嘛？要探青，即係解釋俾佢聽點解要望下後邊，可能後邊有啲人裝你嗰啲咧，有開槍嗰啲咧，即係唔係話去食就食，即係叫等佢可以咧表達出嗰隻獅子嘅神態咯。佢唔識我咪教佢咯，起碼知道第一步知道要撳舞先啊，唔係佢哋教㗎啦，唔係我教㗎啦。除非好似你識中文，我可以咁教你咯。其他好似啲邊度出世嘅中文又唔識講，我咪要用嗰啲其他徒弟教咯，即係傳承咯，又係慢慢咁教咯。都好重要嘅。咁你都做過中餐館啦，得唔得啊？分享一下當時嘅情況你。即係啲你要講翻啱啱學嚟英國嗰陣時啊，定係而家？從以前到而家啦，你好似開咗2-3個鋪。冇2-3鋪，我一開始都係一間啫，到尾都係一間啫。不過只不過嗰間幾好生意咁咯。尤其是我細女出世之後，第一日都咁鬼忙。等我做完嗰輪，我又去醫院睇佢兩母女咁，係咁飛嚟飛去。好似嗰陣時佢講晒，係有夥計做。咁你餐館咁忙，仲有帶龍獅團出嚟表演又。咁你點樣時間點樣安排咧？嗱，嗰陣時咧去Brighton咧有個師傅，Brighton舞獅咧有個師傅白眉嘅，佢問我，佢話鄧師傅，你嘅獅另類啲喎，冇得咁樣。我話係咩？你係專業教啊定係點㗎？你專業㗎？未聽過你個名嘅。我話我唔係專業啊，我係做外賣檔嘅咋。佢話吓咁樣，即係嗰個咧。嗰個後生嗰個真係問我嗰個咧，就係白眉掌門人啦。白眉掌門人。即係人哋咁講叫做白眉，我唔知係咪啦。白眉掌門人就帶2個鬼佬
就去表演。因為我知道以前三度都有白梅，都有功夫舞師嘅。係啊，舊陣時嘅華人會咯，係第一期嘅華人會咯。阿劉基，嗰個我都識佢。我都識。而家翻咗香港或者大陸。翻咗香港做生意咯。即係佢咁講，即係講到好犀利咧，我能夠即係能夠唔係專科教都可以教到成班人。嗰陣時係另類嘅，只不過嗰陣時我都覺得自己好成功，但係就冇朵咯，即係冇人識咯，即係我淨係病埋沙灘盾咧，人哋見到，即係我自認我啲詩同埋啲鼓咧係唔同其他唐人街嗰啲嘅喎，但係只不過就冇朵咯，即係個名唔響咯，淨係冇人識咯。好，我哋話要唔要幫你？已經去咗 Stonehenge 已經出咗名嘅。咁你覺得舞獅團啦、做生意啦，兩者嘅精神或者價值有冇共通嘅地方？嗱，講真，冇做外賣檔咧，如果請到人咧就唔係咁辛苦；如果冇乜請人咧就辛苦。但係獅子咧，即係獅子團咧，就淨係得我一個休啊，其他啲徒弟休唔到㗎啦。出獅之前我哋要準備好多嘢，點睛萬一點睛，我仲加緊張。出獅我要湊夠人數，就打電話俾邊個嗰啲咧，睇下邊個得唔得閒嗰啲咯。所以就舞獅其實唔係好忙，即係我一年都係冇幾次啫，但係就叫做勞心勞力咯。尤其是大場面嗰啲，好似講到2009年嗰啲咧，哇嗰啲我半夜3點鐘先去插旗啊，帶埋幾個徒弟。插到成街都係咯，成個 Civic Centre 都係咯。嗰個係協會10週年2009。係啦。咁而家退休啊，你生活點樣安排呢？生活嗱，好似人哋以為退休係好悶嘅，其實我悶得我記得悶咗嗰3日，即係悶到頭痛嗰隻咧，冇嘢做嗰隻咧，其他日日都好多嘢做嘅我。嗱，又追下帶啦，又湊下孫啦，又要一有時間，邊個得閒就教佢哋舞獅啦，就整下加頓嗰啲嘢咯，唔等使嗰啲嘢咯。聽講你都好中意踢足球係嘛？足球我個個禮拜都踢嘅，前一排。唔係應該話呢12年啦，個個禮拜幫忙踢嘅，同啲西人。就呢一排就落嚟 BNO 同啲 BNO 踢啦，喺 Melbourne 嗰度。咁你雖然係退休，但係舞獅團隊仲未退休，係繼續係嘛？係，淨係餐館嗰堂啫。就有人叫我做都唔做㗎啦，我驚俾人哋鬧喎。點解咧？棘手啊！俾人哋。我30年做同一間嘢，同一間餐館，又冇學過其他啲新嘢，做嚟做去都係呢張 menu，係真係㗎啦。我就唔會學人哋啲新嘢嘅，我成日都話人哋話根本都冇呢啲餐嘅，又擺乜鬼嘢落咧。所以到第二萬一我出去做嘢，人哋話你做咗30幾年，你唔係啊咁樣，呢個餐你都唔識，我真係唔識，我唔識咪唔識咯。生意好啊，咪就係越做越冇咯。可能啲運過咗啦，可能。有冇做嗰啲川菜啊？以前冇川菜喎。我多數都係京菜同埋雜碎。就好似咩羊一塊羊啊嗰啲咧，我頂晒窿去到香鬆鴨個 level， 海草我都唔做嘅，芝麻蝦我都唔做嘅，你話死唔死？咁佢都夠咗唔使做。有可能阿謝太咁講係啱咯。有薯仔魚㗎。薯仔魚咯，薯仔魚都跟住跌啦又係。咁你嚟咗 New Forest 三頓過後咧，翻去倫敦舞獅多唔多錢咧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去倫敦唐人街嗰度或者邊度？倫敦嗰度舞獅，我都會入去㗎。如果嗱，我係最記得有一次阿溫家寶喎落嚟英國訪問，就嗰陣時係新年嘅，領事館就揾唔到舞獅，就揾到 Andy 咧。Andy 就即係講咗價錢，跟住就去當領事館門口度舞，諗住係迎接溫家寶嘅。點知道對面馬路咧？就全部嗰啲藏獨啊、法輪功啊嗰啲咧，就同佢喺度嘈喧巴閉，
咁樣我對私家我搶過啦，係咪？跟住領事搶咗好耐咯，玩到功夫鼓啊打完，咩鼓都打完啦，換到。跟住嗰個領事館啲人話：師傅停啦，你攰啦，即係我唔係就一個我打，我話唔怕，繼續同佢響。跟住溫家寶架車一嚟到啦，哇！嗰啲雞蛋啊！但係冇錯，原來溫家寶已經喺環門入咗去㗎啦。即係嗰架車係假嘅，但係嗰啲警察咧就成頭成衫都係咯。啲雞蛋咁掟，我哋又冇射，我哋嗱隔好遠。即係嗰一場都幾刺激咯，跟住入去大使館入去行下咁樣，就食唔到溫家寶個餃子咯，因為佢都有包啲，佢抌落去噶嘛。跟住溫家寶又講翻10幾年前咯。咁大家對舞獅舞龍有冇乜嘢問題要問一問嘅09年啊。唔係舞獅舞龍啊呢啲嘢。你最後生嘅學生係收到幾大？最後生啊，你有冇孫啊？有。我可以酌情嘅。唔係，如果係太細咧，我又唔想做托兒所嘅，即係好似有翻12、13歲啦，咁就 OK。你話好似咁咧，同佢玩捉豬真嘅差唔多，即係咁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有翻12、13歲咁咧，我多都要㗎，因為我係得閒㗎，我有地方，好似湊夠5、6個，我可以有租個場去師傅嗰度啫。跟住咪又教佢哋音樂組咯，開頭即係打查查嗰啲咧，我需要呢啲人㗎嘛。跟住到大啲啦，我又教師教舞獅尾啊咁咯，一級級咁嚟咯。大家嘅孫或者仔女有興趣咧，記得同華人會溝通，或者同阿鄧師傅。咁你睇咁多年嘅努力，你最自豪係乜嘢？就睇下邊一方面咯。餐館同埋舞獅啦。就講餐館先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好似我做咗呢間外賣檔35年啦，35年啦，記得係35年啦。嗰陣時係攬條褲頭帶過嚟啫，500蚊美金。17歲嗰陣時，500蚊美金就紮袋㗎啦。跟住由比利時過咗嚟英國，而家就即係唔好講錢同埋唔好講個價值啦，就有6個物業咯。有4個值錢嘅，2個唔值錢咯。即係咁講都有啲少少唔係浮誇啦，係咪？即係咁講啲咯。就係值幾多錢咧？咁我唔講咧，梗係咪？因為我退咗休，我唔拍啦而家。咁你都係好成功嘅生意人啦。師團嗰方面咧，我係差個名，即係喺英國咧嗰陣時前8月嗰陣時，7月8月有個人搞嗰啲喺伯明翰搞醒獅比賽。我一聽到，我第一時間去報名。嗰陣時300報名費，點知道報咗名之後，嗰個又話唔得閒，嗰個又話唔得閒，咁就去唔成咯。就我諗住，就算攞唔到冠軍，都起碼出下場睇下自己個 level 係去到邊啊！因為出得比賽嗰啲都唔係好衰啫，係咪？但係睇翻佢 YouTube 嗰啲帶咧，我真係唔差㗎，即係同佢哋咁比咧。但係就冇，但係就冇咗呢個機會咯。我呢個三個，淨係一個冇2個。咁你想對下一代嘅華人細路講啲乜嘢？對下一代華人，即係講咩？計佢哋學功夫啊，定係做人做事啊？兩個都係。嗱，學功夫咧，其實即係好似嗰陣時啊，我見到啲人出師。佢話堅哥，人哋嗰個太空啊，都上咗太空啦，月球咧仲玩舞獅，即係咁樣窒我都費出聲啦，係咪？即係我教話佢攞舞獅啊，話而家上飛機都上咗月球，跟住落翻嚟啦，可以個穿梭機咧，仲學舞獅，即係話個學師嚟冇用咯。傳統都要嘅。睇下個細路仔有冇心咯。咁你而家睇到每年新年我哋出嚟表演，好多人都好中意睇㗎，係咯。不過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啲家長，我係候住你啲家長嘅啫。家長如果係中意嘅咧，佢會慫恿佢啲仔女玩呢啲嘢㗎啦。
如果我淨係傻嘅個細路仔，冇用嘅喎，要家長配合或者可能車佢嚟啊，即係錢我唔會收㗎啦，車佢嚟啊，或者好似時間嗰方面咧，又幫我安排下咁樣，好啲啊，係家長喎。我識借睇你個孫又細啊。我個女嗰陣時都想跟你學㗎，記得咩？記得。好多細路要上大學，好似我仔上到大學又冇時間啦。係啦，一上咗大學啊，一揾到工作啊，揾到工作都難㗎啦。呢度有啲三分質都可以搞下啦，搞上冇下時間。咁你覺得我哋華人協會做得點樣？有冇乜嘢做得好嘅，或者邊得好地方要進步嘅？即係華人會其實係做得幾好嘅，真係幾好嘅。起碼唔會，即係唔會話，即係嗱，好似你錢你係公開嘅，全部人知道透明嘅，咁咪一流咯，係咪？即係可能有啲內幕我唔知啦，就我知嘅嘢啫。同埋大家做嘢係幾齊心噶嘛，即係咁咯。好過我師姐就係我一個做，因為我嗰隊係我噶嘛，所以我會好勤力啦，係咪？但係環會就你全部人噶嘛，所以你哋每人出啲力，咁係啱嘅。嗱，好似你又叫我都嚟啊嘛。我哋叫你做 committee member， 以前啊鄧師傅都係我哋 committee 嚟。committee member 我就一定唔會做㗎啦。你話好似裝個10磅人裝個 member 咧，我就會一定會。OK。你話入去做高層咧，我唔會，我未會。你係好高㗎啦。唔係，你話10磅人嗰啲我就會參加。好。咁如果用一句話形容中信龍獅團嘅精神，你覺得係乜嘢？咁啊，希望就係永垂不朽咯，即係永遠都係不朽就不朽啊！唔知啦，總之係咁嘅意思啦。就一代傳一代咯，好似我過多幾年或者10年，我唔知自己嘅身體 condition 係點噶嘛，就嗰啲徒弟慢慢教咯，就到佢哋慢慢傳承咯。好似冇多啲錢嗰方面，佢哋要噶啦，即係佢哋喺個會度噶啦，當個會咁搞咯。而家我係私人搞，當我自己嘅賺，就好似冇到幾多賺嘅，我唔中意俾你，我落袋。到而家下一代咧，佢哋要好似環會咁咯，冇到幾多就要攞出嚟，跟住支出啊嗰啲。因為好似 Matthew Boy 啊，咁一秒兩個仔林文林武噶嘛兩個，嗰幾個。因為大嗰啲已經冇用啦，已經結晒婚，做咗老豆嗰啲，即係落新年嚟客串就 OK 冇問題。如果好似平時出師唔需要咁多人㗎啦，佢哋搞掂咯。即係希望可以做到咁咯，永遠咯。咁你希望你嘅徒弟徒孫記得你乜嘢？記得嘅。應該通常咧過咗，即係如果即係我唔知你想我講到幾耐啦。如果好似過咗30年之後，我都唔喺度啦，係咪？好似我100歲唔死，有100歲啊嘛，唔死有100歲嘅，真係唔死有100歲。但係就好難講㗎啦，佢哋點會記得我啊？始終係外國大鬼鬼地喎，佢哋唔會咁咩喎。就算我而家我都有個問題㗎，我成日喺度諗㗎。我話如果第時我百年歸老咧，我唔會將我嘅骨灰咧擺翻香港咧，因為香港咧即係我哋圍村嗰啲咧。一定唔會每年都有人去拜噶嘛，即係我哋嗰房人咧，就算唔係話好親嘅，堅仔喎，咁咪又插支香，都叫有啲嘢食啦，係咪？如果喺英國嘅，頂晒籠1年、2年，到或者3、4年咁啦，之後就慢慢忘記啦。就算我兩個仔都咁講，因為鬼性喎，佢唔明白喎。因為你嘅仔嘅仔可能都會搬去另外一個國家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咪漚蘋果樹咯，正式漚蘋果樹咯。所以我有呢個問題係諗，我啲第時我唔喺度嘅啲骨灰，可能會運翻香港，要啲仔，唔使佢哋拜，有人拜年年有人拜噶嘛，你圍村嗰啲夾錢咁樣。咁我都睇到你之前譬如有睇圍村嗰度有好大嘅龍。即係話冇龍冇獅係圍村都好，嗰啲咧係多數攞嚟係10年一次用嚟打醮嘅。
即係如果條龍大嘅，就表示你條香夠財力、夠人力、夠物力咯。哦咁樣啊。如果好似嗰條村仔嘅，佢出唔起咁嘅龍㗎啦。嗯。嚴格上叫做攞嚟威嘅。咁你打啲鼓都係懷春傳出嚟嘅呢啲鼓。開頭嗰啲就係、開頭啲就係、之後我就近呢10年咧，我就變晒啦全部，叫做嗰啲叫做羅梁鼓，唔係傳統南鼓，就好聽啲咯。我認為，即係可能你哋又唔識聽嘅，我唔怕講，因為就算咩人都話冇特別啦，即係咁。其實係好大分別嘅。如果我呢隻鼓攞出唐人街，哇哇聲喎佢哋啊，真係喎，唔係假喎。我哋要揾機會同你學一學。星期六過嚟教啊！係啊。大家有冇乜嘢問題？大家有什麼問題可以問一下我，可以幫你們翻譯。關於舞龍舞獅。我想話陳邊師傅，佢冇嗰個醉獅啊，嗰個獅飲酒咧。醉獅係。嗰個其實就可以叫做慳水慳力，揸住個酒樽去周圍去，就貪佢運輸方便，擺架車又容易，好過你擺兩張凳，係啊，醉啊嘛，凳咁樣。即係嚴格上呢個都係我哋嘅招牌青嚟㗎啦，而家。去到邊我都係冇呢一個，啲餐館開張啊，即係結婚啊嗰啲咧。除非佢要求我要冇嗰啲跳嚟跳去嗰啲啦，嗰啲梗係貴啲啦，係咪？如果平時咁啊，一般收費我都係冇呢一個咯，又冇危險。剛才鄧師傅說，他出名的是這個舞獅，是醉獅，然後有一些是高起來的彩青那一些，結婚啊或者是什麼特別的典禮，我們可以請他過來。大家有什麼問題要問嗎？就是我之前有聽說什麼南獅和北獅的區別，像鄭師傅這邊和在英國這邊，它一般是屬於什麼樣的流派？南獅同北獅喺呢度有冇乜嘢分別？我哋係咪南獅啊？呢度我哋呢啲叫做南獅，北方嗰啲 North 嗰啲咧就叫做北獅，大家舞法唔同，同埋啲 music 都唔同嘅，就北獅咧就跳得犀利咯。北獅係舞好長嘅。係啦。北獅個係個獅頭睇個頭，南獅就睇條尾，北獅都係會睇尾，南獅就睇個獅頭。即係北獅、南獅是有不一樣的。不一樣嘅，唔同啊。咁而家呢個我呢個南獅，呢一隻叫做佛學莊，即係獅子都有好多分佛莊、學莊同埋佛莊噶嘛，學莊、佛莊。呢一隻我呢隻獅咧就係學莊同埋佛莊兩溝嘅整出嚟。獅有塊布嗰啲。嗰隻麒麟咯，嗰隻叫麒麟咯。不過一句講晒啊，喺10幾20年前咧，中國崛起咧，咁先至啲西人咧對中國文化咧就開始有興趣咯。好似40年前啦。有一年中國搞奧林匹克咧，奧林匹克咧，講翻差唔多20年啦，係咪？奧林匹克或者18年咁啦，船展煲 show 都要揾華人會，再揾舞獅，跟住表演下咁咯。如果你冇中國強咧，你睬你都傻啦。我煲 show 都係鬼佬嘢，點會揾你中國人跳舞獅啊、跳舞啊嗰啲啫？因為佢唔係淨係揾我哋華人會喎，佢倫敦都有唔同嘅 A 展幫個船展揾嘅喎，每日唔同節目嘅喎原來。我另外想問一下，就是舞龍和舞獅比起來，是說舞獅的門檻或者技術或者要求會更高一點，是嗎？舞龍舞獅邊一個難學啲？梗係舞獅啦。舞獅比較困難。嗱，你又知唔知點解嗰啲圍村啊要舞龍咧？因為舞龍你淨係揸住個龍珠，龍跟住個龍珠行。後邊嗰啲如果係大龍嘅咧，咪咚下。如果細龍都唔使咚，揸住行啦。就係最難就係捲個龍餅啫，即係嗰個大龍。
同埋點樣跟住走翻出嚟啫。其實係咁多，拜神咪拜神咯，係咁多嘢。獅子唔同啊，你獅子你冇學過，你係真係唔識噶嘛。但係而家好多圍村都唔識玩噶啦，已經個個冇興趣嘅啲細路仔，識微噶啦。就算我條村今2年前打醮，都係請大陸啲人落嚟表演嘅啫。我想翻去搞，但係我又白事在身，所以我又唔掂得嗰啲嘢，咪全部請翻嗰啲大陸啲人嚟搞咯，使幾廿萬咁樣。所以舞狮會比較困難，舞龍的話你跟着龍族走，然後情況比較容易一點。有一些動作是比較困難，但是比獅子來說比較容易。獅子的話，如果你不會的話，你拿着頭也不懂拿，後面你搖尾巴也不會搖，所以比較困難。因為你舞龍咧 music， 舞龍嘅 dragon 咩？咚噹咚噹咚咚噹噹咚噹得識，係咪？你舞獅唔同啊，你舞獅有好多變噶嘛，所以舞龍嘅 more easy than lion。那個打得鼓也容易一些。你好似有女徒弟喎，女徒弟。嗰時我冇收女徒弟嘅，我驚內亂喎，唔靚又冇所謂喎女徒弟，如果靚又麻煩咯。你明㗎啦，個個後生。唔係講真，唔係講笑啫，其實根本都冇女仔學啦，淨係男仔嘅啫。多數係男仔咯，冇女仔學過，其實係而家近今年先有啫。當時鄧師傅的團裡面呢，大多數都是男生，女生暫時有2位，因為大多數女生沒有興趣。但是打鼓來說，男女都不錯的。OK， 咁啊，我哋就如果冇問題，我哋就多謝阿鄧師傅。